好啦，跟住到第1.5題啦。1.5題咧，佢就俾咗一堆資料你啦，話咗係一個雙星嘅系統啦。咁雙星系統即係話兩粒星咧互相圍住大家轉啦，用對方嘅引力。咁就佢就俾咗一個圖你啦。咁就係嗰啲有 delta lambda 嘅，咁即係話咧會同嗰啲咩 blue shift 啦、red shift 啦、Doppler effect 有關嘅。咁咧就佢就問你啦，邊粒喺個 time t 嘅時候咧，direction of star y 啦，然之後咧邊一條 curve 咧係 for 一個 massive 啲嘅 star 啦。咁佢咁我哋首先睇第一個先啦，direction of motion 咧呢一樣嘢咧，首先我哋咧要用呢個v 等於 r omega 啦。v 等於 r omega，我哋可以睇到咧 v omega 咧，大家咧其實係相同嘅。咁咧點解咧？呢一幅圖度睇到嘅，因為咧大家都係一個 period，呢邊又係一個 period，行一個 period，佢哋用嘅時間係相同嘅，所以 omega 係相同嘅。所以咧 omega 相同之後咧，當你 r 上升，b 就會上升。咁所以咧 star y 咧應該係 stand for 黃色呢條線嘅。咁黃色呢條線喺個 t 嘅大階 t 嘅時候咧，佢應該係一個正數嘅 lambda 嚟嘅。咁所以我哋可以睇到啦，佢嘅正數 lambda 即係佢應該係 redshift 啦，應該係 array from 呢個 O 嘅。咁所以咧 CD 咧就啱噶啦。咁好啦，然之後咧佢就問你咧兩粒星邊粒 massive 啲啦。咁咧呢一個咧要點計咧？就係咧大家有相同嘅 omega，same omega。咁大家有相同嘅 omega 咧，我哋就可以列翻兩粒星嘅 FC 等於 FC，咁 x 同 y 啦。咁 mr omega square 就等於 mr omega square，呢個係 y 嘅 x。咁咧因為 omega 相同可以約咗，咁咧 mr 就會等於 mr 啦。咁咧 ry 咧就應該係大過 rx 嘅。咁 r 呢度可以睇到啦，ry 大過 rx 啦。咁所以咧 my 應該會細過 mx，咁所以 mx 應該係 massive 啲嘅，more massive。咁咧呢一條線咧，咁我哋睇翻右邊幅圖，邊一條線應該係代表 star x 啦。咁我哋知道 star y 係黃色嗰條啦，咁所以 star x 咧就應該係藍色嗰條啦。咁咧所以咧就應該會係 q 嘅。哦，咁我哋計到啦，計到晒啦，係 c 啦。咁咧呢一題咧，其實佢話咗俾你聽一個好重要嘅嘢，我都想講一下。咁就係咧，我哋多數咧 FC 等於 FG 嘅時候咧，我哋所用嘅都會轉咗做mr omega square 啦，或者 mv square over r 啦，就等於 gmm over r 啦 square 啦。咁咧多數呢兩個 r 咧係相同嘅，咁但係咧其實實際上呢兩個 r 咧係有分別嘅。咁咧呢一個 r 咧係 stand for 咧圍住嗰個中心。
好似呢一題咁咧，呢個 C 咧，實際上咧，佢雖然話係 center，佢只係一個 center of mass，佢實際上呢一個位咧係冇嘢嘅，佢冇一啲物質喺中間去提供引力嘅。不過咧，佢計數咧，呢一個位咧就係 center of mass。咁但係咧，GMM over R 呢個 R 咧係講緊兩個 mass 之間嘅 distance，亦即係咧轉一隻顏色啦。呢一個 R 咧係 stand for 咁樣，而黑色嘅呢邊黑色 R 咧應該係 stand for 咁樣，兩者咧係有分別嘅，咁大家就要小心啦。